大家好，今日同大家分享一個湯餸，絲瓜煮雞蛋。呢度有絲瓜2條，500克，雞蛋4隻。呢啲係雞湯粒，我用咗1粒，咁你可以用清雞湯都得嘅。仲有1小塊薑。呢個餸咧，你仲可以加啲蝦米啦、粉絲或者冬菇都得嘅。呢個絲瓜咧，盡可能揀一啲嫩嘅。咁我呢度咧就係買唔到嫩嘅，個外皮咧就要削多啲。咁如果你個絲瓜係嫩咧，外皮可以唔使削咁多。我哋俾一塊薑炒一炒呢啲勝瓜先，唔使炒太耐，炒佢1分鐘得㗎喇。煎一煎呢個蛋，呢個蛋唔使發噶啦，就咁擺落去煎得噶啦。我呢度係300毫升嘅熱水，咁如果你想要多少少湯嘅，可以加多啲嘅。加埋我哋呢個雞湯粒啦，加埋我哋炒過嘅勝瓜。冚蓋煮佢3分鐘，我就煮咗佢3分鐘。加適量嘅鹽調味。可以上碟㗎喇。